Hello， 大家好。咁我哋今日咧就嚟到呢一個嘅特色單位。點解講話特色單位咧？本身咧佢係2個左右單位2、3號室，咁就而家打通咗，咁就做咗一個有3房，入邊其中咧有一個係套房包埋廁所嘅。咁至於個界點咧，咁首先啦，呢度大門入到嚟就一個嘅小四號區啦，即係話換鞋啊、掛下衫啊、擺張洗凳仔啊，呢度 OK 嘅，因為佢本身咧都做咗一個類似酒櫃咁嘅地方喺度，預留翻位大家哋自己嘅備酒啦。咁入到嚟呢邊啦，咁本身咧呢度估計啊應該係一個原先係廁所嘅單位，因為之前都仲有個假天花做咗喺度。咁至於呢度咧都夠擺張4隻床嘅，應該冇問題嘅。咁所以咧就採光方面啦，都係呢一個嘅細窗。OK， 點都 OK， 冇問題嘅。好，跟住出到翻嚟呢邊啦，我哋就可以睇翻中間呢度有一個嘅大客廳嘅位置啦。咁大家都見到啦，3面窗通風同埋採光咧係絕對一流嘅。咁遠景我哋最近咧都差唔多去到大球場，再遠少少都應該400-500尺以外㗎啦。所以係永久無遮擋嘅風景嚟嘅呢度。咁啊呢度咧就係原先一個300幾尺嘅單位啦。咁嚟到呢邊啦就係一個嘅廚房，咁廚房咧都有啲基本配套喺度嘅，不過就有啲歷史嘅痕跡啦。因為入邊咧大家可以見到啦，佢去水個位置啦，都可能上一手走得太急啦，咁所以都冇整到呢個去水嘅問題。咁所以佢直接掉落咗佢一個去水坑渠嘅位置。咁大家可以見到嗱呢度係零零舍舍有一級咧突咗上嚟嘅，因為佢嗰啲廁所、廚房所有嘅去水位咧都係做高咗呢一級，佢方便佢有啲後喺下邊走出去出邊大廈嘅去水渠嘅。咁大家都可以見到鏡頭呢個位置啦。樓下咧兩邊應該係本身係廚房嘅位置嘅。咁而家咧就係因為我哋兩個單位打通咗，咁啊原先上一手業主咧就一邊留翻個廚房喺呢度，咁另外一邊咧就做咗一個嘅客廁喺度嘅。咁啊入邊都有晒座廁啊、洗手盆啊、洗衣機啊、熱水爐啊，仲有一個企缸喺後門後邊嘅。咁呢個咧就係客廁可以出邊呢2間細房用嘅。嗱，至於嚟到呢邊啦，有另外一間嘅細房。另外一間細房咧，佢就兩邊通風嘅，咁啊本身都係一啲歷史痕跡啦，全部黐晒牆紙，咁大家都見到啦，牆紙都起晒啦。應該如果真係要入嚟住嘅時候咧，要起翻晒啲牆紙，重新做過晒啲牆身嘅。地板方面咧就絕對暫時冇乜問題，咁啊明顯就係牆身咧係需要做啲執漏嘅情況啦。好，跟住我哋轉過嚟左手邊呢度啦，就係一間細單位改造咗一個大套房嘅。咁大家見到呢一邊啦，呢間大套房咧都好新淨，咁啊全部牆身都已經翻新過啊，電掣應該冇問題嘅。咁就一個出口冷氣啦，同埋就係電視機位啊、插蘇啊都做定咗喺度啦。呢邊就好明顯一個細細嘅客廳嚟嘅。咁至於嚟到攝影師呢邊啦，就係一個嘅中風窗啦，再加埋就係加建座改造咗一個嘅套房廁所喺呢度啦。咁就有齊晒企缸啦、座廁啦、洗手盤啦，都已經係一應俱齊㗎啦。咁所以如果你話以呢個環主盤520萬嘅價錢，690尺咧，嗰個大嘅 family 咧係絕對綽綽有餘嘅。但係只不過就可能入嚟嘅時候咧，就要用多少少錢執一執呢一邊嘅去水，同埋呢一邊嘅地台同埋天花嘅問題啦。因為大家都明顯見到啦，有啲滲水情況出現啦，同埋就係啲地磚啦開始有啲爆裂啦。咁所以係打煞嗰方面咧，大家都要預啲價錢喺呢個裝修打煞嗰方面留翻多少少費用啦。區嘅1、2、3房包括一間大套房嚟講咧，我覺得可以接受嘅，同埋就係即係一個 family 就綽綽有餘㗎啦。咁所以咧就大家預留翻 budget 係裝修呢度咧，會俾多少少。好，今日介紹到呢度，拜拜。